至難的幻想，仿似躺於雪地上，煙雨飄散在我臉龐，然後結霜。雨紛紛我是故鄉，夕陽斜照風卻是涼，人在遠方是沒有和唱。也許今天風雨未滅，也許身邊兵荒馬亂，總算心裏血脈仍相連。長河清水在流，我的愛永不休，何年總在追頭，夜裏伴君喝酒，情如手足心口，我心裏的情意長流千秋，與白雪漸變厚。乜咁啱啊？佢都係同以前一樣，去公園嗰邊食晏晝飯。係啊，係咧。你呢排忙唔忙啊？都係同以前差唔多啦。啲雨都停啦，我走先啦，再見。再見。過少少啊！咁啊過得滯，過翻少少係。點啊？一時又過啲，一時又過得滯，你想我點啫？我想影個艇，又想影埋啲花，咁就位咧，梗係有啲困難㗎啦。咁你自己慢慢走啦，我買支荷蘭水。誒，明老闆，乜咁巧啊嚇？唔係巧㗎，今日特登去你屋企揾你，你個契女話你嚟咗呢度影相，咁咪過嚟揾你啦。係，唔知道榮老闆揾我咩事咧？睇你考慮成點啦。你知啦，年青人好心急嘅。係咯，斬足你考慮成點啫？嚟，我哋坐埋去慢慢傾嚇。阿斬叔，你好唔俾面喎！你究竟想點啊？你係嫌阿爸啲生意俾你唔夠啊，定係嫌個沙圍拜師宴少啊？唉，你哋誤會晒啦！我唔係吊高嚟賣啊！我真係我劈低咗好耐，我回晒堂㗎啦！不如咁嚟，斬叔，同我過翻兩招，試下我啲新手，然後再決定啊！唉，我都唔係咁樣嘅意思。陣間唔好留手喎，斬叔。哎呀，我都話唔係咁嘅意思咯。難怪對啲長輩要有啲禮貌，坐低。阿湛哥，唔想做我個仔嘅師傅，我就唔勉強你啦。不過有樣嘢係一個小小嘅要求。請問咩事咧？以後唔好再賒又俾勝負。咁點得啊，榮老闆？我哋打開門口做生意㗎嘛。唔得啊！唔得，咁你以後就唔好諗住做我哋七省製藥1分錢嘅生意啦。誒，榮老闆，唔好咁，有事慢慢講嚇，榮老闆。仲有咩好講？叫你做我個仔嘅師傅，你唔肯；叫你唔好幫顧家，你唔肯。我點解要俾面你？點解要益你？誒，你聽我解釋先。你唔使再嗌佢啦，我未見過人
做生意做得好似你咁霸道嘅。以前就逼我哋唔准賣啲靚藥材俾其他藥廠，而家就想我老公做你個仔嘅師傅。老婆啊，我條頸啊，已經揸到燈芯咁幼啦。咁你間廣州行啊，停執笠啦？冇所謂啊，我哋已經決定咗唔再做藥材批發生意啦。仲有啊，榮老闆唔記得通知你添，我哋已經入咗股喺歐陽標藥業啦。到時我哋係同行，記住多多指教啊！你嗰把毛質管接住勝顧嘅，睇下冇運行。哎呀，榮大少乜咁燥啊？肝火盛啊！唔怕唔怕，我哋除咗最出名西角正氣丸之外，我哋有隻人參養命丸，清肝火好靈強噶。阿君，大人啊，得罪佢做咩啫？佢係大老虎嚟噶嘛？你第一日識你老婆我咩？乜你唔知你老婆驚咩同唔驚咩嘅咩？我最驚嘅係啲人喊苦喊忽嚟嗌我啊！佢係石地堂啱啦，我要做鐵掃把。啊，老闆娘啊，嗱，你做咗我哋3日老闆娘啦，你對我哋藥廠有咩意見咧？你覺得有咩地方要改善咁咧？一樣嘢，哦，得一樣嘢改善啊！揾支筆寫低佢。得一樣嘢滿意啊！嚇！呢一度除咗顧宇章做嘢勤力少少之外，你哋一個二個，無論工作態度、對客人服務嘅態度，冚唪唥都唔過關。我唔係講笑㗎，我尋日特登匿埋裝下你哋點樣做嘢，一個二個做嘢求求其其，一住喺度捽藥，一住喺度傾閒偈，傾到口水花噴晒落啲藥度。懶人又多屎尿嘅，我竟然見到有人喺2個鐘頭唔夠去3次廁所㗎。阿棠，呢度個個睇你頭嘅，我唔該你翻嚟用下個腦諗下啦，諗下咩可以改善。我要你寫低佢，2日之後交俾我。周大姐，西瓜咁大嘅字我識唔夠2籮喎，點寫啊？笑咩啊？我唔理你查字典又好，揾人幫你寫又好，總之2日之後我要你交俾我。仲有呢一個就係我細妹周冰冰，佢會出任藥廠嘅商理，以後我行開行埋就係佢話事。仲唔叫人？周小姐你好，大家好，以後多多指教。堂哥仔，你假假地都係股東仔喎，使唔使勞煩你嚟託藥咁啊？嚇！唉，我未諗點將法瘟嘢點寫啊，未炸低嚟搬貨，拖多1日得1日啊嘛。係咧，湛叔，其實都唔使勞煩到你嚟督工啊。你睇唔到今朝我大人個樣咩？佢心情唔好啊！我嗌極佢早晨，佢都唔應我啊！喂喂，大家爽啲手，搬埋啲貨上船先啦！喂，張哥，吊頸都唞下氣啊！大哥，俾班伙計唞下啦。哦，咁好啦，你唞下，我搬埋啲貨上船先。大哥啊，你都休息下啦。唉，我唔使啊。誒，湛叔，唔該，謝謝啊！哇，湛叔，冇嘢啊嘛？哦，冇嘢，差錯腳啫。誒，湛叔，誒呢邊有位，坐。嗱，先至聲明啊，我陪你飲2杯㗎咋。仲有，你咪以為咧請我飲2杯屎水咧，就只要我喺老婆大人面前啊同你講好説話。你嗰份法瘟嘢唔同我死掂佢咧，神仙都幫你唔到。得啦，諗到點寫咧？誒，伙計，誒1碟豬頸肉，半隻燒鵝，2樽5加皮。哦，好啊。啊，唔好，5樽，5樽。喂，住！
喂，我應承陪你飲2杯嘅啫喎，你叫咁多，你飲晒佢啦。有幾好啊！難得你帶人去佛山傾生意啊嘛，你放監時我又放監，盡興咧。好啦，5樽啊5樽，驚你啊！每人5樽，好咪？好。顧師傅啊，係，我係羊城晚報體育版記者，可唔可以訪問你？有問必答。嗱，你19歲做咗廣東省拳王，應該係做埋7省拳王啦。點知你無啦啦整個扯蝦病，搞到你變咗做咗個乜都曉教頭，感受點啊？大家練武之人，我個心情你好明白啦，係咪？咁啊係嘅，一個武術天才，如果冇得俾佢發揮啊，即係比處死更難受啊！有冇諗過跳珠江橋啊？珠江橋嗱，珠江橋咧我就冇諗過跳啦，因為你都未跳。冇事喎。冇事。係咧。即係查實咧，你覺得我大哥點啊？點？幾好啊！仲健在啊！好得，你唔使呃我啦。你啊，成日留意住我大哥㗎。嗱，如果你肯收佢為徒，教佢鐵砂掌，我諗下一屆嘅廣東省拳王咧，你哋真係一個二個都係咁樣嘅，夾硬逼人做人師傅，我都話唔係咁樣嘅材料咯。我只不過係一個老婆佬。係，你係老婆佬，之但係你都係東北1等1鐵砂掌高手。你唔使呃我啊！你個底係起清晒啊！嚟，講2招先。果然係鐵砂掌高手。你阿哥的而且確係練鐵砂掌嘅好材料，不過我唔會做佢師傅嘅。你另覓高手啦。點解你唔可以教佢啊？阿堂哥，1927年你仲記得㗎嘛？嗰屆7省拳王應該係我同你爭㗎，點知你啊惹咗個扯蝦病，我就買棺材唔知訂。我應承個天，應承過我老婆，以後都唔用鐵砂掌。咁先至俾個江蘇省騎呢蘇做咗拳王啫嘛！你話灰鞋？站叔，喂，點解唔可以再用鐵砂掌啊？究竟發生過咩事啫？灰鞋，站叔啊，站叔！咦，周小姐？收工啦？係啊。點解咁耐都冇車仔㗎？你趕時間㗎？係啊，我要出個客人傾生意，佢好憎人遲到㗎。我一係咁啦，我去站頭幫你嗌架車仔過嚟啊。好啊，唔該你。唔使。唉，哲哥，你呢度啱啊！有生意啊，有人想嗌車啊。喂，阿張唔好意思啊，我搞長沙趕住翻屋企啊。喂，一係咁啦，你借架車仔我走一轉啦。啊，好。唔該晒啊！點解會係你拉嘅？啊，個車仔佬唔得閒啊，我拉你去啊！我以前都拉車仔嘅，係啊，上車。咁麻煩晒。唔使。張哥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收工。唉，唔緊要，你都係幫藥廠做嘢啫嘛。阿周小姐，如果你趕時間嘅咧，我跑都得嘅喎。好啊，唔該。坐穩啦。嗯。周冰冰，誒，周小姐，有人嗌你喎。唔使理佢，繼續行。哦。唔准再拉。奇怪咧。估唔到我揾到嚟廣州咧，俾翻啲首飾我。張哥，你繼續拉啊，唔使理佢，佢癲㗎。我癲？我唔怕話俾你知啊！我而家3毫水就乜嘢都做得出㗎，俾翻我！
喂，老爺，你再係咁咧，我哋冇。我同我老婆講嘢唔關你事。你冇良心㗎，啊？你做我老婆嗰時，有乜嘢你話想要，我唔買俾你。你同我司機有路，你估我唔知？我暗啞底㗎，我而家折墮啦。你就連我啲首飾都偷走埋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俾翻我！俾翻我啊！你做咩？你放手！放手！攞俾我！放手啊！你再唔走咧，就好似嚿磚頭咁。唔使審呢個又係你計家佬嚟，你呢個女人水性楊花，人盡可夫，車仔佬，通街佢哋革命隊啊！周小姐，周小姐，到啦。唔該晒你啊，張哥。我都係還翻架車俾人。啊，不如咧，我都係等埋你出嚟啦。我驚個人咧又翻嚟騷擾你。好啊，咁你喺度等我啊。唔該晒你。唔使。周小姐，到你屋企啦。係啊，張哥啊，今日真係唔該晒你。唉，唔使客氣，我還翻架車俾人啦，聽日見啦。哇！真係飽都食唔落啊！係，講哥。飯就食飽啦，係你時候表演啦，講啲鹹濕古仔俾大家聽下。頭先啦，阿晏喺度啊。哦，係。嗱，鹹濕古仔咧，遲啲先講，講啲武林秘史大家聽下。咩武林秘史啊？冇聽㗎。隔山打牛就聽得多啊，原來真有其事喎。嘿，唔係啊！隔山打牛啊！你真係呃我膝頭哥唔食辣椒醬啊！隔住個山都可以打死隻牛。咪係咯，係真唔係啊？咁犀利都有喎。嗱，呢件事咧，我喺武術總會嘅文獻度睇翻嚟嘅。事情發生喺1920年，天津市。當時一個俄羅斯鬼帶住隻狂牛嚟挑戰中國嘅教頭。哇！嗰隻狂牛足足300斤重，佢橫衝直撞，都唔知撞傷幾多中國嘅拳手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一個身材瘦削、貌不驚人，但係滿帶英氣嘅少年，佢行出嚟，佢除低自己嘅頸巾，包住自己嘅手掌，一掌打到個牛頭度。哇！嗰隻牛牛咁眼咁望住佢3秒鐘，跟住砰砰一聲跌喺地下。個鼻哥窿叭叭聲流血，瓜埋。哇！當時全場掌聲如雷貫耳。係咪㗎？一掌可以打死隻牛？大家想唔想知呢個人係邊個？嚇？乜呢個人仲喺度嚟嘅咩？呢個人仲未死，仲日日同台食飯添，湛叔啊！哇！湛叔，乜你對手咁厲害㗎？哇！原來湛叔啊！哦，唔怪之啦！嗰日阿湛叔一掌打到大哥個拳頭嗰度，大哥飛開幾尺遠啦！湛叔係鐵砂掌嘅1等1高手。湛叔，我係咪發緊夢啊？你知唔知我大哥為咗揾鐵砂掌高手做師傅，揾咗幾耐幾辛苦啊？我哋喺廣州市揾唔到，揾到去佛山，喺佛山本來諗住揾到。阿晏，我知你想講乜，
但係我唔會收你大哥為徒。唔係你湛叔，湛叔你唔好走住。啱啱，湛叔你聽我講。啱，你唔好搞啊，湛叔啦。大哥啊，我真係想問清楚你，你係咪甘心埋沒自己天分啊？係咪諗住成世擔抬啊？如果係嘅，我唔再提呢件事。湛叔啊，我細細個俾人拐走咗，我呢世人都一無所有。個天淨係俾咗一樣嘢我，就係呢對拳頭。其實我心真係好想用呢對拳頭打出片天地。我知，一個好似你天分咁高嘅人，你估我唔想收為徒咩？但係我發過重誓噶嘛。湛叔啊，你都唔係一出世識鐵砂掌㗎，你都有師傅㗎。佢點解要教你啊？佢就係想你將鐵砂掌發揚光大，一代一代傳落去嘛。夠啦！你喺度做咩啊？開武林大會啊？呢度係藥廠嚟㗎。大人，翻嚟啦！你哋想我老公收佢做徒弟，想從你嘅心啊！榮德隻大老虎夠惡夠巴拉沙啦啩？佢夠想我老公收佢個仔做徒弟咯，咪一樣俾我噴到一面皮。何況你哋呢班蛇蟲鼠蟻啊！啊，大人啊，佢哋隨便講下啫，我又冇應承，算啦。好啦，大家食飽飯啦，開工啦！咪住，阿顏，幫我寫張廠規，貼喺呢一度。此乃工場種地，並非武館。凡涉及功夫之事，一概講不得，想不得，打不得，違者即日開除。阿湛，係，跟我上嚟。好，嗱，唔好再講啦嚇，唔好再講啦嚇。夫人啊，差唔多10點㗎啦，啲數聽日先計啦。你咁樣捱啊，好易捱壞嘅。你係咪鐵打嘅嚇？唔辛苦啊，點得到世間財啊？阿冰冰啊，而家都仲同啲客傾緊生意啊，我點可以咁懶閒啊？咁啊係嘅，不如咁啦，你出去買碗粥同埋雲吞麵俾我做宵夜好過啦。哦，咁好啊，我即刻去買嚇。咁點算啊？叫晒啲人起身救火啦！哦，快啲啦！救火啦！快啲！湛叔，點啊？姐夫認唔到人啊？好啊，乜都認唔到啊，個個都蓬頭垢面，都唔知係咪嗰啲警察啊，求其拉幾個乞衣翻嚟應酬我哋。認鬼認馬咩？你認鬼倒人啊！咁樣呢件事啊，盲都睇得出係榮德做嘅，而且榮德啊同嗰邱局長結拜兄弟嚟噶嘛，打晒龍通㗎。明老闆，你嚟做咩？阿嫂，聽講你哋藥廠火燭燒得好嚴重啊！啲西角啊、名貴藥材全部都燒晒啊！啲人冇事啊嘛？你哋兩個係咪想撩交打啊？阿仁，細侄啊，今次嚟係衷心慰問嘅。阿嫂啊，唔使同我計較喎。如
果你哋係冇藥材用嘅，我藥廠賒住先啦。你知啦，做藥廠嘅最緊要就係啲病人健康，食開你哋隻藥，病人家冇得食，唔係幾好嘅。阿嫂，有困難咪開聲啦，我應承過堅成噶嘛，一定要照顧你哋一家大細，嚇，唔使同我客氣啊！走啦，君。劉正亮，同呢種人意氣之爭有乜用？不如點算下？有幾多藥材剩？老闆娘，呢段時間豈有此理！你哋忍得我唔忍得啊！家姐，大人，大人，咪行住！周大姐，仲有咩貴幹？榮老闆，我知你有後台嗰個什麼邱局長啊嘛。不過咁喎，我喺商場度打滾咗咁多年，都識得唔少巴拉沙嘅人馬㗎。就係咁就。聽聞遲下邱局長會升做廳長喎。不過我話你知，一定冇希望，因為遲下我同省長嘅老婆打麻雀嗰陣，我一定會主重佢咪，包保佢冇得升。有得升嘅話，我跟佢尾玩鞋。開車。永德，我哋做藥醫行，除咗揾錢之外，要講良心嘅。你一住收尾嗰2年啊，車雞面！大人，大人，大街大巷有失你身份啊！算啦，翻去啦，翻去啦嚇。唉，湛叔，我都知你嫌我煩㗎啦，但係我都多口問多句啊，最後一句啊，你真係忍心將你畢生嘅絕學帶埋落棺材咩？無可奈何啊，堂哥。點解啊，湛叔？好啦好啦，見你咁誠懇，講個原因俾你聽。喺你眼前呢個糧站，十足10個市儈佬老婆佬，但係10幾年前唔係咁樣㗎。我最憎人做生意，我最中意就同人講手，憑住我呢雙鐵拳，打遍東北無敵手。我外父啊，不過當時佢仲未係我外父，佢係天津最出名嘅教頭嚟嘅。我揾佢比武，呢場比武係我生平打得最燦爛嘅一次。佢心口中咗我2下鐵砂掌，我亦都食咗佢2腳。不過我外父好有胸襟，佢自己認輸。從此我哋2個就不打不相識啦。收尾佢仲介紹佢個女俾我識，咪即係周大姐咯。我哋2個好快脆就做咗拖友。其實我個心一直都有啲擔心，因為我對鐵砂掌好毒嘅，中咗表面睇落好似冇乜事，但係可能受咗內傷，自己都唔會知。點不知過咗2年，我同周大姐結婚嗰一日，本來大家都好高興。成個天津嘅武術界嘅人都走嚟賀我哋，我外父笑得好開心。點知突然間佢揞住心口，吐咗啖血，咁咪即刻累咗喺度。醫生話唔知道佢咩原因，個肺積咗好多淤血。2個鐘頭之後，佢走咗啦。湛叔啊，你外父教頭嚟㗎嘛，話唔定佢同其他人比武受咗傷咧。又或者自己練功過度受傷，自己唔知。又或者係我親手殺咗佢㗎，我好對唔住佢哋2姊妹。我應承過大人，以後都唔會再掂功夫。我要好好地跟佢學做生意。堂哥，我起過重誓㗎，試問我點可以收你大哥為徒咧？不過，我的確未見過一個人嘅天分好似你大哥咁高，你好搵人培育佢，千祈唔好埋沒咗佢。多謝晒，阿媽。喂，你老闆喺咪度？快叫佢出嚟！叫佢出嚟！嚟啊！咁多位大佬，咩事啊？我阿媽食咗你嗰啲人參養命丸啦，我度腳仔都軟，抬咗醫院啦。
我屋企人食咗你啲咩發瘟藥，連個一個二個發晒瘟，全部俾晒病位，點算先？你一個二個唔使扮嘢，我知你哋全部都係永德派嚟嘅。冇啲咁嘅事，唔好同我講咁多，拆咗佢冇豆。冚唪唥停手！師傅，大哥二哥，佢哋係永德派嚟㗎，啱啱話我哋啲藥有問題，而家嚟搗亂啊！大哥二哥，唔好講咁多，打二個啊！好，喂，停手啊！老二啊，俾人恰到上心口啦！咁搞法，佢哋會拆咗間鋪㗎喎。由佢哋拆啊！打不還手，罵不還口。大哥，你信我？二哥啊！老二啊！大哥啊！你信我啊！翻入去先。湛叔，翻入去做嘢啊！我話翻入去啊！大哥。二哥，二哥啊，冚唪唥翻埋位做嘢。周大姐唔使驚，我哋全部冇穿冇爛。你哋梗係冇穿冇爛啦，出面啊俾人打到溶溶爛爛啊，連招牌都俾人拆咗落嚟啊！你哋一個二個聾咗定盲咗啊？出面打到噼哩啪啦啊！你哋都唔出去制止？吓？做咩唔答我啊？唉，周大姐，我哋唔可以制止㗎。點解啊？你哋平時咪講到牙齒斬斬，話係咩教頭，話食過幾多年野粥㗎？係你自己講㗎嘛？此乃工場種地，並非武館。凡涉及功夫之事，一概講不得，想不得，打不得，違者即日開除。堂哥，你而家算嚟點啊？捉我自失，抽我後腳咯喎！嚇！我點敢啊？你知唔知榮德點解咁惡啊？因為佢係七省拳王啊，有名有利有關係啊。咁我哋咧，我唔爭氣，惹多扯蝦病，一早廢咗武功。呢個最好打嘅湛叔啊，呢世都唔可以撞鐵砂掌。只要我大哥，佢天分好高㗎。如果湛叔肯教佢，佢一定係七省拳王嚟㗎。你係鬧埋啲咁嘅發瘟闖規，你講乜得上乜得打不得。我哋冇辦法啦，唔成世地底嚟啊！榮德早幾日先嚟放火咋，而家嚟搗亂啊！遲啲唔知會點啊！老闆娘，我未出世喺阿媽個肚嗰陣時，榮德個畜生已經成日蝦我哋忍得幾辛苦，你又知唔知啊？乜榮德唔係第一次嚟武館搗亂嚟放火嘅咩？老闆娘，你啱啱嚟廣州，你咩都唔知。我外公好心收留佢喺武館度做嘢，係佢殺死外公，係佢殺死細婆㗎，仲有我哋阿爸失蹤20幾年，係生係死冇人知啊！仲有啊，佢七省鎮最賣得嗰幾隻藥啦，係我哋外公嘅祖傳秘方嚟嘅咋，佢偷翻嚟嘅咋。咁你哋死嘅咩？唔識得去報警㗎？早幾日細佬父俾人放火啊！你冇去報警咩？人哋七省拳王嚟㗎，人哋同邱局長係結拜兄弟嚟㗎。一陣。係。我問你。如果我俾你教佢鐵砂掌，你有冇把握訓練到佢成為七省拳王？七省拳王，18省拳王都篤定係佢啊！阿張，你有冇信心打贏個畜生仔，
成為七省拳王，做我哋生招牌。周大仔，如果你肯俾次機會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我宜得即刻上擂台，痛痛快快打呢個畜生仔，為我哋顧家出翻啖氣。呢啖氣，我哋足足贏咗20幾年㗎啦。咁唔使再忍啦，仲快啲叫師傅，仲快啲叫好徒弟。師傅，好徒弟。大哥，你終於揾到師傅，你終於揾到師傅啦！你哋啊，仲快啲拆出個法官廠規落嚟。哦，真係真嘢，真係真嘢。夠啦！阿湛阿張，由而家開始，你哋兩個唔使出藥廠，咩都唔使做，淨係做一件事，就係打到個畜生仔瞓喺擂台，同埋攞7省拳王翻嚟做生招牌。好。比賽嘅時候集中啲，老闆，溫少，老闆，我啱啱去武術總會查過，你1個月多咗3個人參加比賽。邊3個？北少林嘅王強、潮州會館嘅朱宏同埋嗰個顧宇章。顧宇章，佢得本蠻力嘅啫喎，蠻流一隻。知唔知邊個訓練佢？係咪顧宇堂？唔係啊，老闆，係梁湛。梁湛收咗佢做徒弟。歐陽師傅，榮德，共坐檔啊！今個月係師傅死忌，嚟裝住香俾佢啦。我好唔得閒㗎，有嘢就講，冇嘢即刻走。師傅啊，師傅，我一翻嚟呢一間武館，就諗起以前幾十個師兄弟，日日喺度支出咁轉，都不知幾開心幾高興。而家就榮德，門口喺呢度，同我拉。阿嫂，就算我哋榮家同你顧家前世撈亂骨頭，都夠啦，無謂再鬥落去啦。唔係我同你鬥啊，係你同我鬥啊，係你唔放過我啊！你都明知我個仔要上擂台，要做7省拳王嘅，你就叫你個仔去報名，咁係咪兩家人繼續要鬥落去啊？你諗咩嘢？我唔理，走！師傅同埋師母死於非命，你老公堅成可能而家都死咗㗎啦，你仲想你個仔喺擂台上邊打到死？你同佢失散咗好耐，你捨得㗎？即刻走！唔得，快啲走啊！唔得，邊個歡迎你啊？要我哋走都得，叫顧宇章出嚟同我過幾招。唔得，榮萬君，你想點啊？冇想點，睇下你有冇資格同我鬥。好啊！阿張，翻入去練功，呢2個人你阿媽可以應付。歐陽師傅，榮老闆帶個仔上門，都無非係想摸下張個底啫，咪由得佢哋玩幾招咯。佢想知道阿張嘅鐵砂掌有幾硬，我都想睇下萬軍對腳有幾重喎。嚇！小心啲。歐陽師傅，我坐低慢慢欣賞下。誒，係啊，榮老闆，誒你都請坐啦，誒。
張，阿張，你輸咗啦，仲喺度死纏爛打。師傅啊，你咁心急做咩啫？喺呢度啊，莫講話輸一招半式，輸10場8場都冇所謂啦。最緊要就係幾個月之後擂台佬贏一次就夠啦，知嘛？知道，師傅。榮老闆，底你又摸完啦，應該滿意啦。請便啦喎，我哋翻去練功。師傅，有機會再嚟同你裝住香啦。攞翻件衫啦，阿張，唔好咁樣啊！師傅啊，佢隻腳真係好快㗎，我未睇清楚咧，我已經中咗招啦。咁你知唔知榮萬軍練呢個旋風腿練咗幾耐？足足1年有多。而你嘅鐵砂掌練咗幾耐咧？半個月咯。咁係。阿湛叔啊，你睇完之後覺得阿張有咩嘢要改進呢？2樣嘢。論天分，阿張真係非常之高，但係略嫌氣魄不足。可能係細個嘅時候生活太過艱苦，有一餐冇一餐所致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大人有2支遼東老山參，我拎佢出嚟，你每日切2錢燉湯飲，飲到上擂台為止。師傅，咁第2樣咧？我頭先留意到榮萬軍嘅下3路功夫真係頂呱呱，佢嘅弱點就係佢上3路，而你就啱啱同佢相反。正所謂鐵馬尋橋，你嘅橋手就好穩妥啦，但係你嘅馬步唔得硬淨，我要訓練到你嘅馬步可以鐵一般咁硬，咁就鐵馬尋橋2樣都齊晒嘅時候，你想唔贏都好難。多謝你啊，湛叔。人獨自難的看想，仿似躺於雪地上，煙雨飄散在我臉龐，然後結霜。雨紛紛我是故鄉，夕陽斜照風卻是涼，人在遠方漸沒有和唱。也許今天風雨未滅，也許身邊兵荒馬亂，總算心裏血脈仍相